多謝你哋收聽靈修 DT 4.0，一個每一日同你一齊成長嘅頻道啊！我係你嘅靈修主播 Vivian， 唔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broadcast 同埋 YouTube channel。你嘅支持就係我哋製作呢個節目嘅最大動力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靈修 DT 4.0同埋 JD 嘅時候啦。咁今日咧，同大家一齊去睇一睇馬太福音第4章嘅。咁呢度咧，呢一輪嗰個嘅主題就有關於上帝嘅話啦。咁我好想將佢咧分為兩個嘅段落嚟到睇。由第一節啦，4章第1節講到咧耶穌受試探，即係去到11節啦，同埋咧12節打後嘅。好。咁我哋睇嘅時候咧，大家都好熟悉呢一個嘅經文嘅，就係耶穌退到曠野嘅時候咧，受到魔鬼嘅試探。當佢禁食咗40日之後咧，佢就餓啦。就嗰個試探嘅人前來就同佢講咯，其實講到有3個嘅試探嘅。咁呢度咧就係講第一個就係話，如果你係神嘅兒子，可以吩咐呢個石頭變為食物。耶穌嘅回答就係話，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，乃係靠神口裏所出嘅一切說話。咁呢度我哋就可以睇到，其實魔鬼係試探佢，其實你靠乜嘢呢？你活着嘅倚靠係乜嘢呢？呢個都會唔會係我哋心裏邊常常被一啲嘅意念嚟到去 challenge 我哋，嚟到去試探我哋嘅咧？第二樣就係魔鬼就同佢講啦，帶佢進咗聖城，叫佢喺個殿嘅頂上同佢講：你若是神嘅兒子，可以跳下去，因為經上所記着說，只要主要為你吩咐他嘅使者用手托着你，免得你嘅腳碰喺石頭上。耶穌又回答佢講啦，經上又記着說，不可試探主你嘅神。第二個試探就係試探有關於耶穌嘅身份，你係邊一個？你夠唔夠膽咁做？呢個亦都係唔係我哋成日當我哋喺人生嘅低谷，或者係一啲嘅時候，心裏邊就覺得好懷疑上帝嘅愛啊，好懷疑神係咪愛我嘅咧？神係咪關心我嘅咧？神係咪真係對我好嘅咧？定係還是而家世上面所有嘅嘢我所捉緊先至緊要呢？第三個嘅試探就係魔鬼同佢講：你若俯伏拜我，我就將呢一切都賜俾你。耶穌就話：撒旦退去吧，因為經上記着說，當拜主你嘅神，單要侍奉他。喺呢度講魔鬼試探耶穌嘅就係你而家要降服，即係當耶穌道成肉身嘅時候，佢就要 challenge 佢，就要問你要唔要降服呢一個係屬地嘅我所嗰個權力所到嘅地方，就係魔鬼喺地上邊嗰個嘅能力。佢就叫耶穌，好，你就嚟到俯伏喺我度啦，你就降服於我呢個權柄嘅裏邊。但係耶穌唔降服於喺佢嘅權柄裏邊，唔降服於世上面所有嘅嘢。弟兄姊妹，呢個咧會唔會成為我哋今日嘅提醒？其實當睇到耶穌去喺曠野度受咗呢個試探嘅時候，然之後佢就開始出去傳道啦，就開始咧去招聚佢嘅門徒啦。其實你會睇到，哇！佢就最尾裏邊咧又醫治好多人，好多有疾病嘅人。今日我哋睇到一樣嘢，耶穌所面對嘅試探，同樣係我哋每個人都必須經過嘅一個試煉。喺我哋生命裏邊，喺我哋喺呢個屬世嘅地方裏邊，我哋嚟到倚靠神，我哋嚟到咧去跟隨主嘅時候，我哋仍然會受到呢一啲嘅試探。我哋究竟會問自己：我靠乜嘢而活呢？我究竟靠地上面嘅錢財啊？我緊張我份工啊？定係啲乜嘢呢？我係咪會懷疑我同上帝嘅關係呢？我究竟我心裏邊個生命裏邊最降服嘅係乜嘢呢？係咪我嘅工作？
係咪金錢？係咪世上一世所有嘅權利？定還是侍奉我哋嘅主，降服喺神嘅裏邊呢？同樣都係㗎。當我哋面對呢啲事情嘅時候，就講緊今日我哋應該要點樣去經歷，去勝過呢一啲嘅試探，並且去走到去街上，帶領人認識主，帶領人認識真正嘅我哋所相信嘅主耶穌基督呢。其實真係㗎。當我哋認識主嘅話，今日當你肯花時間去認識神嘅時候，你嘅裏邊會變得更強壯，你就有能力去勝過呢一啲一切嘅試探。我哋一齊嚟到禱告。親愛主，感謝你俾我哋從你嘅話裏邊得着亮光，從你嘅話裏邊得着呢一個屬靈嘅武器，讓我哋能夠勝過嗰啲試探，勝過世上面嘅所有嘅誘惑，勝過世上面呢所有嗰個嘅假象啊！讓我哋能夠真正認識你，讓我哋得勝又得勝。多謝你，讚美你，祝福我哋，讓我哋喺呢個話裏邊得着能力，聽我哋喺呢面前嘅祈禱，奉主名求，阿門。弟兄姊妹，祝福你哋，聽日再見，拜拜。